大家好，我係李婉華 Rainbow Lee，好開心咧！今日我能夠代表香港花藝協會咧做4月份嘅花藝示範分享。咁今日咧我個主題咧就係春暖花開，而個主角咧就係我哋平時用嘅好多時都見到嘅劍蘭啦。咁而我今日採取嘅顏色咧就係呢個桃紅色。咁其實劍蘭咧有好多種顏色嘅，有紅色啦、黃色啦。有粉紅色啦，亦都有白色或者有紫色嘅。另外咧，仲有一種劍蘭咧係迷你品嚟嘅，我都係選取咗一個粉紅色或者係少少紫紅色嘅一個系列啦。咁由於係春天啦，春暖花開，咁我就專登咧揀一個係喺春天先至會有嘅花材，就係雪柳啦。咁就係呢個雪柳，佢本身咧係一個枝材嚟嘅，咁亦都有好多啲細花仔。另外咧，我就會要用一個繡蟲。咁繡蟲咧好多時我哋都可以買到嘅，係容易喺我哋平時日常嘅花店啦，或者係花檔裏邊都買到嘅。嗱，依家咧我哋就睇睇我哋今日要用嘅用具啦。我今日用嘅花器咧就係一個長方形啦。如果各位府上有一個長方形嘅盤啊，或者係一啲器皿咧，可以裝得到容納到一個劍山，我今日咧就要介紹各位我哋。東方式咧就會多數用劍山啦，就係用花泥嘅。咁我哋呢個設計咧，我就會用2個劍山啦。我首先咧就擠咗喺兩邊，因為呢個長方形啦，咁我就擠咗喺兩邊嘅。咁好多時咧劍蘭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個情況出現啦。嗱，佢當你飲完晒水咧，嗰支劍蘭就變咗咁啦，係咪？好多時都會見到㗎，個情況真係會發生嘅。咁我哋其實咧一開始嘅時間咧，我哋喺頂呢一部分咧，我哋就會取走佢嘅。例如好似呢啲咁啦，都有少少彎嘅。咁我哋咧就會輕輕取走佢。咁我哋亦都睇下，其實劍蘭係一支線條嘅花嚟嘅。咁佢嗰支係直嘅，盡量係直，但係其實都會有少少彎嘅。我今日咧係冇特別嘅一個葉材。其實咧劍蘭咧，我哋係最配合得好嘅就係原本嘅葉材，所以其實呢一啲葉材咧，我哋剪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哋一陣間都會用得翻㗎。大家都會留意就係究竟個長度要幾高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用視覺平衡咧去睇翻嗰個盤嘅咁上下咧，我哋就會做咗呢一個咁上下嘅高度，做咗呢個首先呢個高度先，然之後呢一個咧就係第二支啦。個感覺咧，佢就會好豐滿噶啦。咁與此同時咧，我就會係用一個好靚線條嘅枝條咧，就係呢一個雪柳。咁雪柳咧，其實就係佢本身咧有好多都橫嘅細枝仔嘅。咁我哋亦都可以有呢啲咁樣嘅雪柳咧，可以加落去，有作一個線條嘅輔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個雪柳咧又唔可以太強。今日講嘅迷你品嘅劍蘭啦，咁迷你品嘅劍蘭咧，其實係少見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個尾部咧，我都見到佢咧啲冧都可能開得到。咁而我哋咧亦都盡量去用得翻去嘅。咁就係喺呢一個位度，係大概佢嘅2/3度啦，去做一個呼應。咁同樣地咧，我哋都係希望用得翻劍蘭佢自己本身嘅葉嘅。咁但係因為咧小劍蘭咧，佢個葉咧係比較弱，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都會用翻一啲大劍蘭嘅抽取一啲啱嘅葉啦。但係咧我就會開始會用呢個繡蟲啦。咁而亦都咧會用翻一啲我哋嗰個呢個雪柳，亦都可以用得到嘅，會剪短啲啦，咁係喺呢啲位度補翻一啲位。今日咧我嘅設計咧嚟到呢度就已經接近完成啦。咁希望咧各位咧能夠喺你嘅中意嘅時間裏邊買到你中意嘅花嘅顏色，去試下用呢個方法
去做你哋嘅家居設計啦。咁最緊要係買到你哋喜愛嘅顏色，同埋可以試一試用個劍山去做呢個設計嘅。嚟緊亦都有另外一位花藝師咧喺下一個月嚟到做示範嘅。咁啊，我呢個示範咧就已經到呢度為止啦。希望各位鍾意啦，多謝各位。